今日嚟到機場環亞嘅貴賓室，入到去有簡單嘅自助餐，當然係試下佢出名嘅魚蛋河。入邊嘅環境都幾舒服。不過最正都係有生啤飲啊！呢度唔該晒。牛角包腸仔蛋，名物啊！試下呢個名物先啊，魚蛋粉啊，仲有啤酒飲啊！朝頭早飲摩鈴啤啊！又去旅行啦！我哋今次我哋嘅目的地會去邊度呢？最近日元終於跌穿咗5算，嗱臨搞翻個快閃6日5夜福岡旅行。坐得影唔到。由於我哋個班機延遲咗2個半鐘先起飛，完全打亂晒我啲計劃。一落機就要搭的士嚟呢度食燒肉大餐。我去咗咁多次日本，都未試過用炭爐嚟食燒肉。今次仲要係用備長炭，呢個體驗真係覺得好正。呢間嘢係有中文 menu 嘅。牛舌呢個，佢一食就即刻開個炭爐俾你，即係一點完就先開炭爐。切啲檸檬汁。哇！啲油花幾靚，食得啦，燒好咗啦。放少少。呢個都好腍，好好味呢個都。好牛味，係食牛係食呢啲咁樣嘅。哇！去到呢啲牛厚切牛舌真係好好食，咁厚，燒出嚟好腍喎，超級腍喎。而家燒緊啲薄嘅肥牛啊，佢都有牛舌㗎。好好火啊！大火大火！哇，好靚啊呢碟！哇，幾好油花呢啲！幾多片啊？7片啊？7片就得。而家試食最靚嗰塊牛五花，呢個應該係和牛五花肉啊！點少少海鹽嚟呢個。哇！哇！啲脂肪喺個口度融化出嚟啊！淋到〜
好腍，好脂肪味，簡直係和牛之中嘅極品啊！今次呢嚿點華沙比食我哋，華沙比配和牛係好夾㗎。都未飲過日式嘅 high 波，究竟係 high 波威士忌梳打唔知咩味？呢嚿應該係3斤肉嘅牛扒嚟㗎，好靚嘅呢件扒，按落去燒緊啦。嗱，而家又試下嚿3斤肉啦。點咗啲醬汁好靚啊，超得！哇，好牛味冇頭先嗰嚿咁重啊，但係都係入口融化，好肥美嘅。你點呢個？有啊，好都係好正，牛味重少少。係，錢啊，蝕咗12,000啊！呢間真係好好食。今次住呢間酒店位於中洲村端，嚟一個 room tour 啊！我哋雖然酒店細細。有張大床，有個洗屎忽嘅廁所，同個淋浴間乾濕分離嘅呢間酒店。仲有個洗手盆。除咗價錢平，地鐵站行5分鐘就返到酒店。由於佢喺天神同埋博多嘅中間，每一次去地方咧都要搭車，成為佢一個最大嘅缺點。九州一蘭總店。今日一早就去食，被譽為世界上最好食嘅早餐之一。食佢最出名嘅蜂蜜牛油香蕉 pancake， 唔知會唔會服呢？今次我哋呢度嘅裝修真係非常之靚，入到去好舒服嘅呢間餐廳。人哋食蛋嘅，早起身，我哋美式咖啡，哇，好靚喎，好打卡喎。pancake， 香蕉 pancake， 日本第一次食 pancake。被譽為全世界最好嘅早餐。哇！好有啲實嘅喎，佢唔係嗰啲咁空氣嗰啲重空氣。即整啊！坐15分鐘。
味嘅，一嚟到已經好香蛋味，好香蛋味，但係你食落會心香軟，好味，好食。呢嚿牛油好好味，唔甜，啊，超正。而家幾厚，又唔係好突嘅喎。係啊，OK 㗎。跟住加隻椒，加片香蕉，加一片香蕉，咁樣食就配搭得好正。好好味，好味食。呢度有得坐嘅。水間標晒呢間，經過呢間天門谷。日本真係一個好多神社嘅國家。鏡頭一轉，我哋又去到呢個馬利諾亞歐力，呢個歐力真係非常之大。如果要行晒所有嘅鋪頭啊，我諗你一日時間都唔夠。賣嘅貨品都主要係啲實用性比較強嘅貨品。如果想行名店，呢度就唔係太啱你啦。黃金周好大啊！呢個歐力。呢間仔啦，半價。限時優惠半價，哇！中意露營用品嗰啲人真係冇得頂呢度，聲我。我哋去到嗰日就係佢哋日本黃金周最後一日，你睇呢度幾熱鬧，幾多攤檔。喂，蛋仔嗰啲咁嘅嘢，而家食麥當勞期間限定一個煙肉薯仔批，同埋一個熱香餅批。好啦，試下好唔好食先，我哋。去到日本，梗係要食下麥當勞期間限定啦。試下呢個熱香餅批。好奇怪喎啲味，都係裏邊熱香餅嚟嘅。我呢個好香，你聞下。哇，好香喎，好香煙肉味啊！咁樣嘅，裏邊有糖漿啊，熱香餅糖漿啊，會唔會好甜？唔會好甜。試下先。好香啊！呢個鹹好食啲。西鐵大橋站行出嚟，東出口行出嚟。過咗條馬路就喺呢度排隊等接駁巴士。浸温泉除咗可以喺酒店浸之外，福岡都有好多日歸温泉可以浸。佢唔係，真係唔係呢度嘅，佢係今次旅程我哋全部浸咗3次温泉，體驗日本人浸温泉嘅文化。上架車。搭咗30分鐘車，終於嚟到呢度温泉啦！呢度除咗有大浴場之外，怕尷尬嘅都有家族温泉可以浸喺呢度。露天風呂都有4、5個池俾你浸嘅。女士嚟到呢，一定唔可以錯過去嘅磨砂湖。記得啦！
30分鐘只係3000幾yen，真係抵到爛啊！由於入邊唔可以拍俾大家睇啦，我都係快啲衝入去嘆下世界先。感覺唔到嘅，係啊！浸完温泉，我哋就搭翻車去翻福岡市區，食呢個福岡名物啊，明太子蛋鮭魚子當飯。但係你嚟呢度一定要注意一樣嘢。佢早午晚餐3個時段嘅餐牌都係唔一樣嘅，而早餐時段係冇明太子當飯食㗎，晚餐呢，每人要嗌一杯嘢飲同埋嗌一樣嘢食，最低消費1杯啤酒1杯烏龍茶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明太子蛋鮭魚當飯啊！唔知好唔好食啊？唔好食啊！做咗水魚1次嘅啫，試下先。大致啊！食落個味道都好食嘅，呢間餐廳唔會伏嘅。不過如果你叫我排個幾鐘頭隊，有更多嘅選擇咯。辣嘅好辣。唔係啊，啲飯唔係話好爛啊，有啲人話啲飯好爛㗎。行快啲啦，行快啲啦！我哋要追翻琴日個行程啊！喂，你都唔好話喎，爆晒棚喎，爆晒棚喎！係啊，嚟到福岡一定要感受下佢哋嘅屋台文化。我哋去咗長濱屋台，搭地鐵赤坂站6號出口行過嚟就係最近㗎啦。不過可能今日星期一啊，有4個攤檔冇開。本來想朝聖 Tommy 去過嗰間台屋，不過今日冇開啊。所以我哋就試咗呢間風信子去過嘅明太子中毒，不過呢間都係好正。長濱屋台真係好鬼正，可以感受到日本人一路飲酒一路食嘢一路吹水嘅文化。你睇呢間屋台嗰兩個店長幾靚仔，可惜我唔識日文啦。如果唔係可以一路同佢飲啤酒，一路吹水。好靚嘅YouTuber，揾到Hong Kong YouTuber，我個 YouTuber。係啊。明太子炒拉麵呢個，係 ，thank you。啊，呢個明太子炒麵好食喎，好食過暖帽喎，暖帽拉麵喎，好濃味嘅呢個，送啤酒真係一流喎，好食喎。明太子豬肉菜館 ，number one 啊呢度王牌菜啊呢個。大家如果離開福岡，如果又唔怕偏僻嘅，都可以嚟呢度支持下佢哋啦。
明太洋明太子雞翼喎，仲明太子仲獨你今日。哇！好足料啊，自己整嘅呢個唔係自己整嘅呢個，唔係急凍嗰啲 friend 嚟嘅。好食啊！呢個都夠晒濃味啊！